先真係成班人都揮。誒，歐生。一張算我我知。頭先真係好多人喎，啱啱頭先見到。誒，希頓。哇！誒，hello。好。唔該晒。係。好 ，OK。得 ，OK， 得，我知道。OK， 小心啊，唔該。我擺手機喺度先啊。小心啲啊！好，我黐緊煲踢啊，唔該。好長啊！有好多煲踢啊！我冇帶，我唔記得咗帶。唔緊要，我有乜立住掛喺。哇！勁多動物園係咪？哇！成班動物喺度。好多。有冇？我檢查部機係咪黐實煲踢啊？大佬。黐咗啦。你冷靜。咩事？係興奮啊！咪係咯。我屌頭先我咪。使乜咁興奮啫？咪係咯。我應該睇翻先認咪得。係咯。佢唔知有冇下單喎？有冇道理先？係啊。有冇下單啊？哇！後面開啦喂！好興奮喎，真係。咩事啊？動物園啊？係咯。我知啊。知冇下單真啊？我知啊，睇下我煲踢黐唔黐得實啊，黐得實啊！咩事啊？保證可以啦。喂，有冇下單啊？唔知啊，一個人知有冇下單？唔知啊，頭先係影佢，冇人影。我唔知係點啊，成班動物園咁樣。拜。佢追瘋狂，我唔追，瘋狂冇嘢。開機，仆街。聽到未啊？哇！嗰班真係動物嚟啊！好興奮喎！我影唔到。哦，黐實啲，我幫你。哦，好啊，唔該你，thank you。又要手動喎，唔好帶煲聽。我都係啊。係啊，今日拍行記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咯。我到西沙我都會多幾多張。好啊，哇！西沙去哇，好恐怖！好多人啊，真係好恐怖。頭先拍咗一段 short 喎，都係咁講。手汗頭先爆晒啦。唉，冇影嗰架寶係。我唔知影唔到，應該影到。今日話星期一會開600-600線喎。係啊，但係我聽日唔係追，我聽日要補習。都唔緊要咯。咁你都唔追唔到。我哋去19佢都開係咪？安漁道嗰個。睇下冇時間再講，即係睇下追唔追到啦。哇！同埋邊個啊？係。歡迎乘坐第8580路，前往西沙博物館。祝您旅途愉快。我哋使唔使寫個按500先？呢啲嘢都幾多動物。算多啦，係咪先？係咯。何啟源冇嚟。頭先真係好彩啫。頭先我影到真係有啲真係誇張到不得了嘅真係。係咯。有冇見到何啟源？啊，即係西沙都勁多人落車。係咯。因為排到好多人咯。係啊，香港都係㗎。我見唔到何啟源。唔好理佢啦，我都唔想見到佢。唉，話時話頭先，哇，仲有頭先真係勁多動物園。哇！呢度有架動物咯。冇計啦，佢哋始終首次試啫嘛，佢哋都真係咁興奮嘅喎。佢真係興奮，佢真係去到好多人。我想問，即係太高漲啦，好高漲啦。係咪咁行？係咁行嘅，我可以嘅。如果冇煲推嘅話，就用隻手撳住先得。H1S 係咪今日開啊 ？HS。聽日定今日？唔知啊，哇！聽日好，你兩條線一齊開，19同埋600。我尋日先去手汗。我做 iPad 你手汗咩？咁實路。哦，268啊！你手汗。你放咗學去，哎呀，嗰個何啟源就係啦，走路搞搞個 M，佢打算去落車。
我依家仲要去葵涌，但我覺得葵涌冇嘢影，我食飯啫。我好彩過馬路咋係嘛？呢一個係到頭灣車。我見咧有啲人咧喺度掛住部手機，即係嗰啲圓圈咧，咪有個可以吸住嗰啲吸管嘅，咁咪擺部手機喺度影。即係我見啲人係咁頭先。可以貼高啲咁。係啊係啊。即係唔阻到。係啊。咁樣嘅變咗。頭先前面擺晒好多擺機嘢。頭先我影到啦，已經係。係啊。一嚟就影啊嚇。我都係。頭先好多人喺前面擺機，跟住就話：哎呀冇位啦！跟住喺上層度企。佢哋都做，有時喺車度嗌，有時喺度採花咪。咪係咯，有時喺度歡呼喝彩又係咪啊？使唔使咁興奮啊？其實你坐又唔係新巴士首航，又唔係新車首航，又唔係呢啲。咪就係咯，係嘛？即係我上次去影翻復古首航，佢都冇咁動物園。係咯。如果即係講復古白頭車嘅 last day 嘅話，就真係咁講，其實佢真係咁，即係成班人練得好啲㗎，真係。唔知啊，我諗聽日都會好多人。預咗啦，係咪先？係咯。聽日，我覺得聽日就係後梯熱嚟嘅。聽日兩架車係一齊行咯。哦。琴日都係268同埋76。有司機訓練咯。呢架車反而冇咁多人。今次就平靜咗好多啦。係啊。我追烏克蘭啦。唔追烏克蘭。首日真係有成。我唔知啲頭先啲乘客敢唔敢上車啊！真係。唔敢。頭先嗰班真係呢個嘢都。使乜咁興奮？啱我真係大嗌咯嘛。嗰架烏克蘭仲有冇下單？我唔知喎，應該就有嘅，係啊。我今日諗住賭，我啲朋友都有在坐。你諗住我諗住去賭佢69000。你咪去咯，係咪喺港島咩？我覺得去到應該坐790線㗎係嘛？好似翻嚟係咪停埋錦駿苑嘅？哇！好似係去屯馬線路段啊！650零差唔多。我要留意自己電量啦，我要睇下幾多電線。28，唉，28，我電量得28% 啦，所以我而家會小心啲。加油！有個訓練，咪 TB 咯。係咯。今日好似沙田圍總站都有架交通安全嗰啲巴士。應該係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好似係。係你攞實啦。好咯。話呢度會唔會有人打咧？係我唔知啊。係冇嘅，係。OK， 飛站。耶。飛站。飛站係嘛？好啲啦。飛站。咁咪好咯。正常啦，飛站啦。係啊。我覺得應該爆外傳係爆緊。哇！有人影啦喺嗰度。係啊。OK， 得。哇！差咗啦。差緊。我都有。哇！帶埋奶媽嚟。我冇帶，不過我應該翻去。我有。我知差電咯。我唔使啊，我剩緊幾多電？44電。我得28㗎，我啱啱差緊，睇下幾多電。我都有奶媽。28。我有奶媽。我冇奶媽，我都冇帶奶媽。供多吉少。我要 hold 實佢啊，係嘛 ？hold 實嗰個充電寶啊，因為。得唔得？得㗎，我自己。好。2小時30分。哇！我哋好上咗高速公路啦。耶！
啊，咁就應該好快到喎，如冇意外。圓洲角，圓洲，經過圓洲角嗰度啊。圓洲角冇，圓洲角冇人坐嘅。但係佢而家直上公路喎，大佬。係啊。直上公路咪正咯。係咯。啱啊。係啊。對面有車喎。好啦。對面係嗰架，又係呢架。哇！哦，頭先。580。580。影咗先。仲有斑馬影㗎係嘛？誒，好似係啊，有人影啊。有啊。有人影啊。呢個好似即係581、582，之後就580啦。冇啊，818。你隻手，其實今日手係咪行大食鬼呢架？就係啊，就係你啊！啱頭先我講。本來我諗住倒推行獨眼狗嘅。但係我都唔知道有冇我都唔知魚蛋頭再長。我魚蛋頭哇！佢好似今日唔喺度喎。係。今次算好彩咯，係咪先？佢聽日喺度。企馬路。如果我喺度嘅話，就唔知點算。係咯，我就係。我唔知佢會有咩下場。企馬路下場。魚蛋頭一定唔喺度啦，係咪？有冇入嗰個魚蛋頭嗰個粉絲應援？好。一日我哋兩個同佢同班。係咯。係緊，當遙控器咁，真係。你坐前邊咪得。OK，好啊，唔該你。嗰度有位。OK，唔該。識諗嘢。嚇，係咩？唔該晒你。係咯，我 iPad 係咩嚟㗎嘛 ？iPad 範圍大。係，唔係我 iPad 係Apple 係啊，但係學校嗰部 iPad 咯，我唔知學校我用學校嗰部 iPad 影咧，會唔會俾學校投訴？我都唔知學校會唔會捉你喎，係嘛？應該唔會嘅，正常影巴士啫，係嘛？係咯，係咯，影巴士咯。AirDrop 咪得咯 ，AirDrop back 或者 back up 咗佢都得㗎，係嘛？back up 咗條片都得㗎。上傳係雲端可以。OK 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OK，啱好，差到30%啦，而家。唔該，thank you。最緊要我要檢查佢 O 唔 OK 啊，係咪？應該得。得㗎。但我哋要手測，唔緊要啊。喂，你揸到咁低嘅，咁高影唔到車吧？佢行馬鞍山繞道㗎嘛，佢唔知馬鞍山市中心啊嘛。入緊啊！馬鞍山嗰個，但係我覺得佢有人搭嘅。似係咯，應該可能係馬鞍山啲居民啊。馬鞍山居民或者烏溪沙啲居民咯，可能係。講真，580如果平日應該冇人坐，平日應該冇人坐。但係佢都唔係開平日，佢淨係開星期六日啫嘛。我知，但係因為今日正式開咗啦嘛，所以我今日真係就我都特登都帶埋我個 friend 去捧場咯。唉，我嚟捧場。我都算捧場啦，不過我唔係坐頭班啦，因為我去咗站見啊，因為我如果我頭班嘅話，實唔知點㗎，可能會喺度喺佢哋翻。頭班唔好去，好多人。我頭先就係上頭班。呢啲如果啲乘客如果啲乘客一見到嘅話，佢哋就唔知點，佢哋都一定唔會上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因為驚啲驚嘈成班馬騮喺度。嘈喧巴閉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頭先真係仲喺度揮手大叫係嘛？係啊！仲喺度，係咪都唔似一定係追歌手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覺得佢追歌手或者追乜啊？追歌手追明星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佢連追明星都不如咯，係咪啊？咪係啊！喂，有人上車啊！有人上車啊！咁大聲！我哋追！如果想再追明星嘅話，就唔知點喎。有啲 fans 就喺上高周圍喺度話大聲嗌歡呼係嘛？喂，應該即係連頭先嗰個真係，我都想形容下，真係頭先係 sorry 俾你講埋啊。冇嘢。頭先有隻乜？哇！我呢度啊！哇！有料。少啦，放心啦，我自己識滅蚊。我對滅蚊真係幾有效啊，係嘛？滅蚊術。唉，喂，我想講咧，得，我背走佢。即係咧，頭先我坐嗰班頭班都勁多人，所以我頭班係呢個，唔係頭班係手上呢個，即係啱啱嗰個。
好啦，唔係，即係咧頭先第一首航就係呢一架咯。係啊。即係好多人咯，我都唔知咁多人。頭先我哋就搭第二班㗎係嘛？係啊，好似有人6點幾已經開始排。哇！咁多。即係我見 Facebook 時日快賣嗰度有人 send 張 N73同埋隔離有人排500嗰啲。哇！其實咁講都有啲人都用 iPhone 影，有啲人用 Android 機影，有啲有咩啊？有啲 iPad， 有啲係乜乜乜。Android 咯，先用 iPad。Redmi 咯。我哋想儲錢買 Apple。Android 都 OK 嘅，其實都 iPhone 其實都咁貴，話時話 iPhone 都仲貴㗎。係啊。iPhone 貴。咁如果有 S25係同埋 iPhone 16 Pro Max 喺面前，我一定揀16。哇！誒，係咪新嗰隻？貼面上山，好似我哋上山咩？其實我都幾佩服啲蛋有時候呢度啲蛋夠力，夠力上呢個波。呢個斜路都其實幾斜。算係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啲有時仲有啲蛋喺度。嗰啲要試變前嘅，一定試前。咁講嘅啫，但係沿線居民會唔會坐我都唔知。但好似有好似城巴同埋九巴都有車去大學啊，烏溪沙都有啦，唔係啊。加呢個落車有。佢頭先仲要喺度派嗰啲宣傳紙，我攞咗一個嗰隻貨。你梗係唔好拎。佢喺西沙嗰度有派宣傳紙嘅，你去睇下度。誒，冇事，唔緊要嘅。有錢。好彩你反應快嘅係嘛？係咯。喂，哇！感謝你啊！唔緊要，20蚊。小心啲係嘛？喂，20蚊喂呢份咯。係啊。係咯，就呢一份咯，就應該派呢一份。哇！熱場玩先，哇 ，OK， 你唔使揸住啦。我想講玩呢個波勁要出啦，我想講。你咪玩？唔係即係啲巴士喺度玩。我頭先佢就喺嗰個西沙高卡嗰個總站嗰度排，你應該可以問佢攞索取。佢仲有成大沓喺度。我見到佢手上面，佢一個人派。嗰270咯。係喎。大學站去高卡都係。話佢收有唔行壞事，都有啲。唔得咩？都可以行壞事。哦，嚟到西貢北啊！我哋西貢北，我哋到。點解西貢北係大埔片嚟？知啊。佢哋係咪上車咩？我唔知喎，有人落車啊！有人落車。係啊，落車係啊。唔關我哋事，打我哋。下一站泥涌。又有581。依家應該係去馬鞍山啊！馬鞍山市中心㗎係啊。係啊，581去馬鞍山咁樣。入嚟西沙影好過喺沙田中心嘅。咁少人坐嘅真係，係咪啊？點解？係咯，即係下層喎，上層包喎。我知啊，但係西沙高卡好似仲起緊咯。西沙高趴起好咗啦，已經。但係好似未入伙啊！但係仲有嗰個新嘅場地就可能要第2季先開㗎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你呢個位就有啲。哇！企馬路啊！使唔使企馬路影啫？有冇 fish ball 啊？睇唔到。有冇 fish ball 啊？企馬路影喎。咪係咯，使唔使企馬路咧？咪咯。你總站啊，使唔使咁都得啫？咁中意企馬路嘅？咁中意企馬路，又唔顧嗰啲巴士安全咩？69000行過我同過39仲誇張。其實我都幾憎嗰啲企喺馬路嘅人咯，都唔為自己安全着想。但係都哇！飛站啦！飛站！我真係覺得嗰啲企喺馬路嗰啲人咧，我覺得佢好唔顧慮自己嗰啲安全。係啊。斜下。係啊。OK。快叉，39啊！我幾多點啊？哇，39啊都係。好啦，我希望我可以去到西沙高趴之前可以去到40啦。你差到39喎，而家39跌到39。我就嚟40啦，係咪？我意識啲，我頭先意識到係28%。你500幾仲差啊嘛？你都幾勁。唔係啊，我
我啲電跌超快咯，我滿電用一個鐘3字到。你咁勁嘅？成手機係咁，我去做咩啊？唔知啊，我哋想點啊？我都唔知啊。都用咗成20分鐘先接近到西沙喎，真係。佢嗰個佢嗰個行車時間話係30分鐘啊。喂，半個鐘。睇有冇哇有巴迷喎係咪啊？係咯，有人貼機影。仲有人喺度，有人望住我哋啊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呢架車真係冇人。少咗人啦係咪啊？係啊。嗰架多人嘅，差唔多。啊！你話啦，我居然差我成40% 啦，已經係咪先？係啊。我40啦，因為快叉。但係講真，西沙真係冇人用，即係咁鬼油，差唔多就嚟到啦，係嘛？有錢嗰啲咪住咯，即係唔方便。呢啲咪就係 Yoho Park 嗰啲飛。係又係 Yoho，但 Yoho 預咗一定飛站啦，話俾你聽，係咪啊？梗係啦。其實我覺得影天橋都得嗰啲咯。係咯。影天橋嗰個湖水後面嗰個。都得嘅。係啊，但係冇人影。你咯。下一站到啦。整頭我入咗去。喂，玩我知啊。佢入邊好似仲有小巴添喎。係咯。但講真，你我都唔知道有冇啲巴迷喺度。應該就有嘅，頭先就係企喺對面嗰度影。就喺度 V 哇鬼叫喺度嘈。對面頭先都有人揸相機影波。係啊，我睇唔到喎，真係。但係而家冇咯，頭先有人喺嗰個位影，即係呢個角度。其實咁講係咪啊？而家都冇咁嘈咯，係咪啊？呢啲都係有錢人滿意嚟。冇咁嘈啦，不過呢度都其實幾多嘢食，同埋嗰個公園都幾好玩。起度真係幾好特別咯，其實。OK。佢裏面係村嚟㗎嘛，佢呢個行入去頂頭。OK。未得，仲要入邊啊！佢仲要聽埋入邊嘅，佢入邊有個總站。OK。仲有啊？仲有後面入邊。比581同82係唔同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裏面仲有個頭先就停喺裏面咯。係啊，知道。係啊，喺裏面啊，喺裏面。喺裏邊嘅，真㗎，係嘛？真㗎，冇話你。入邊9高。9頭先就係大班人喺嗰個落車咯，我咪見到呢架車兜入去咯。OK， 入到西沙高坡就40% 到啦，已經。而家變42啊，我77啊。我42啦，已經係。我47啊。我42。我啱啱42咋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啱先。你啱啱係39，跟住你而家。入到西沙嗰段就40啦，係咪啊？哇！又有動物。對唔住。但係好似我唔知佢哋。西沙灣啊，係嘛？其實我唔知佢哋會唔會學坐，即係嗰班。哇！好多人。玩公園，細路仔玩公園。你玩？我唔玩。成細路仔咩？打機先。我哋唔係入私人住宅咩？入去呢度裡面，佢裡面有個巴士總站。我知啊，但係私人住宅都唔可以隨便入去嘅喎。係啊。但係呢啲私人住宅都未起好，要今年第4季先至完工㗎。係咯。同埋呢條路整咁咧，裏面呢度有個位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喺呢度。就係話新巴士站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但係有人都排緊喎。佢喺一個私人屋苑樓下。好似冇乜人咁樣喎，而家。少咗啦，其實比平時都仲少啊，係咪啊？頭先真係好多人都排晒。就喺度瘋狂咁發晒喺度啲，就喺度大聲大嘈大鬧啊！我開涼，我下得係真。都唔知咁興奮做乜嘢。西沙灣啊，我哋到啦，係嘛？係啊。我想講呢度都幾新啊，我覺得有啲都 OK 喎。OK 啦，今次冇比起之前都冇咁嘈咯。呢度有冇1000萬？呢度冇錢住。呢度有冇1000萬？冇吧？可能都要。使唔使1000萬啊下車時，我其實。OK，搞掂。